哇，波仔啊，好靚仔。哇 ，Chorus 啊。哇，係喎。哇，真係得意啊！第七屆年宵加油啊！B 數第七屆加油！係，我係嘉欣啊！咁多位第七屆嘅 B 數啊，年宵要加油啊！年宵128加油啊！你哋要得㗎，今年兔年贏贏贏！B 數第七屆加油！加油！係，大家好，望住佢講 B 數年宵加油啊！第一屆個個肥肥白白啊，兔年耶！128 B 數年宵約定你。各位年宵嘅朋友們，記住要加油，成個係優良傳統搞開心嘅年宵。OK， 加油！恭祝第七屆 B 數旗開得勝，恭祝大家早啲大交流，快啲慶祝，恭喜恭喜！第七屆嘅 B 數，今年要靠你哋薪火相傳，將 B 數嘅精神延續落去，加油！我哋上莊永遠都會喺你後面支持住你哋㗎。B 數年宵約定你1月28號太子花墟。所謂年宵擺檔，賺到開行，咁喺度祝 B 數年宵賺到盆滿缽滿啦。咁除咗賺錢固然要緊之外呢，咁都希望你哋可以好好享受個過程，可以從中學到更多嘅嘢啦。B 數第七屆加油！恭祝各位 B 數啊，喺新嘅一年係咪年宵都好，百事可樂。各位 B 數啊，新年快樂！祝大家年宵順順利利，加油！耶！恭祝第七屆 B 數年宵大成功。Hello， 雖然我而家山卡拉咁遠，但係我都會支持你㗎。第七屆加油啊 ，B 數！第七屆 B 數年宵加油啊！今年兔年要賺咗盆滿缽滿，仲有2011年新年快樂！唔好啊喂，點啊？好唔夾喎！128太子花墟年宵。好 ，B 數年宵128太子花墟約定你。好嘢，加油啊！第七屆。B 數加油，年宵加油，第七屆加油 ，Suki 支持你。第七屆 B 數年宵